爹哋理事會乜都關你事，我係 Chantel 姚焯菲。今日理事會歡迎晒 Chantel。Hello， 你好。今次見你咧，終於係讀完書啊！對上一次見你仲係讀緊書嘅時候啊，係應該係23年咯。係啊，卒之翻嚟啦！而家全職做歌手，見你咧，哇，好忙啊，有好多嘢發生。包括咧前排我哋聽到你嘅廣播劇，係講下呢個廣播劇咧，就係成長告訴我們的23事。係，咁咧呢個廣播劇我係做一個角色叫做 Ocean 啦。咁佢係一個非常之中意跳舞嘅女仔嘅。咁佢喺呢個故事入邊咧，其實佢有3位好朋友。一個咧就叫做阿花啦，一個就叫做 Rania 啦，一個就叫做阿木啦。咁阿花阿木係兩兄妹嚟嘅。咁我喺呢個廣播劇入邊咧，其實都有講佢少少關於佢童年嘅故事啦。點解 Ocean 個性格係會咁 tough 咧？佢咁 tough 嘅一個女仔，就係因為佢童年嘅時候係冇咗爸爸媽媽嘅。所以我哋聽嘅時候都覺得，咦係都做到呢個感覺喎，都真係。係啊，你演得幾好喎。不斷俾人推嚟推去，所以佢係一個非常之 tough 嘅女仔。你本身 tough 唔 tough 啊？我覺得我都有少少似佢嘅。你有啲乜嘢係 tough 咧？即係譬如喺你真實嘅 Chantel 日常生活裏面，你對於乜嘢事情你係呢個我好容易係好堅持㗎，好容易過底線㗎咁樣。或者好多時候咧，都係好多事都係自己去搞掂咯。係啊，咁獨立嘅。我係有啲嘢我係唔想人哋幫我，就唔想人哋幫我。例如咧，似係 Ocean 咁樣。例如，咁因為你讀書又自己咧，係咪？你喺紐西蘭讀書又自己照顧自己㗎嘛，係咪？我諗係啊，我喺宿舍住嘅。宿舍住嚇。咁有好多事可能我係一定要自己搞掂先至安心咯。但係雖然未必係搞掂得好好，或者可能係會搶得自己太勁，但我都會嘗試自己去搞掂，唔使麻煩到其他人。咁所以你今次喺呢一個劇裏面嗰個角色咧，大家聽到咦幾得意啊！因為聽到你做廣播劇有另一個 Chantel 啊嘛，中唔中意咧？會唔會令到你中意咗？咦，有興趣喎！第時再揾你做唔同嘅角色，你都好想啊咁樣咧？其實我都覺得幾 enjoy 嘅。係啊，尤其是聽翻之後，就會覺得原來幾好玩㗎喎。即係都幾似一個傾偈嘅 conversation。尤其是如果係個劇 suppose 係講我哋幾個好熟咧，我哋真係好似傾偈咁樣嘅。咁所以其實都即係好自然啦，好自然咯，錄得。咁大家可以咧上網聽翻呢個劇啦。前排都播咗出嚟俾大家聽啦，就係成長告訴我們的23事啦。除咗呢一個廣播劇令到我哋喺電台成日都聽到你把聲之外咧，哇！大家好期待嘅一個日子咧，就係6月8號啊！你知唔知6月8號咩日子啊？係咪海洋日？真係叻！你知我問你呢樣嘢，係同埋係我哋嘅音樂會，冇錯啦，就係新城唱好海洋公園成長告訴我們的23事音樂會。我哋新城唱好音樂會咧，近呢幾次咧，大家啲反應都好好啊，因為由聽完個劇咧，已經對於你哋每個角色嘅主角咧有一個諗法啊，或者好想聽埋你啲歌啦。去到個音樂會真係聽到你哋現場上台唱歌咧，又好唔同啊！呢個音樂會都係同翻裏面嘅當中一啲演員去到做嗬。冇錯，今次係我哋4個啦，即係有我啦、Gigi 張曼芝啦、Sabrina 張曼莎啦，同埋 Tony 胡子彤嘅。我啦，之前冇同過佢哋合作嘅，所以今次呢個音樂會都希望帶到一啲新嘅火花俾觀眾，同埋希望佢哋都 enjoy 我哋揀嘅歌咯。我想問你之前係直頭唔識佢嘅係咪？唔識佢哋另外嗰幾位嘅？我識佢哋㗎，我識佢哋，只不過冇合作過咯。合作完之後感覺如何咧？有啲人係做 friend 係 OK， 去旅行唔 OK， 有啲人做 friend OK， 合作唔 OK 咁啊。因為我哋錄音嘅過程咧就冇傾到好得偈嘅。但係我覺得佢哋都係非常之準備好充足啦，同埋非常之善良嘅人嚟嘅，所以我都希望今次呢個音樂會可以有更加多嘅合作機會，同埋
練習嘅時候可以傾下偈，睇下佢哋即係了解多啲佢哋嘅人係點。當日咧喺呢一個6月8號星期日夜晚8點咧喺海洋公園怡慶坊舉行嘅呢個音樂會咧，大家就睇到你哋以歌手嘅身份喺台上面演繹啦。如果我而家係其中一位聽眾，好想知道有啲咩吸引我嚟啊，咁你可唔可以透露啲，令到佢哋喂嗰日要 spare 啲時間過嚟啊？因為咧呢個音樂會我其實都覺得個組合已經係非常之吸引，因為真係我從來未試過同佢哋合唱啦，同埋今次都會有唔同嘅組合啊，即係可能係兩個啊，可能係3個啊，可能係4個一齊亮相咁樣去唱歌嘅，當中有好多歌我自己係從來都未唱過嘅，咁除咗唱自己嘅歌之外呢，我亦都會唱下唔同歌手嘅歌啊，有挑唱啊，有啲係可能大家都好想聽我唱 solo 嘅，但係即係可能之前一直都係唱合唱嘅，但係而家想聽 solo 嘅都有嘅，咁所以我都好期待嘅。如果大家咧都想去親身感受咧，你就記住啦，可以上新城廣播嘅網站就會有購票嘅詳情啦。記住上去啦，咁你見到有呢啲 banner 寫住新城唱好海洋公園成長告訴我們的2、3事音樂會嗰啲地方，你撳入去咁就睇到噶啦。同埋咧，即係以我所知，你都好中意即係海洋動物啊，係咪？對於環保啊、保育啊，你都自己有一啲嘅諗法噶噃，係咪啊？非常中意，係啊。其實我覺得係我自己好中意海洋嘅，咁我亦都知道，即係近呢幾年啦，或者近幾十年啦，因為好多海洋嘅 pollution，即係好多污染啊。咁其實我自己見到係好心痛嘅，因為我學校有學啦，咁我亦都有自己去過，即係可能郊遊啊嗰啲，見到海洋都好多垃圾。同埋你紐西蘭讀書咧，應該都係更加知道，喂，其實個世界好靚，好多生物，好多生物，因為紐西蘭都有水族館嘅，咁我都有去睇嘅。當然唔同地方都有佢嘅污染啦，咁但係我覺得大家其實都需要去保護咯。係啊，咁所以如果聽緊我哋做節目嘅朋友仔，記住都要關注下啦，要好好愛錫海洋啦，又或者你想認知多啲，想了解多啲，平時你喺咩地方學噶？即係除咗讀書之外，就去睇啲水族館啦，去海洋公園咯。海洋公園因為有寫話俾你聽呢隻生物啲咩 background 啊咁樣。係啊，我都好中意海洋公園。我都係。其實可以學到好多嘢。係。因為睇嗰啲牌咧，其實佢講好多嘢。係啊。係，我都係咁樣學咯。我哋去一路睇到啲生物或者海洋嘅生物啦，咁一路睇到嗰啲文字啦，你可以學到嘢。而至於聽歌咧，你一路聽啦，一路留意下啲歌詞咧，又會了解到你嘅嘢。你有首歌送俾大家，呢首歌嘅內容你又可以講下俾大家知。我嘅新歌咧就係叫做 New Fantasy 啦，自己覺得呢首歌係對我嚟講一個好大嘅突破，因為除咗佢嘅曲風之外咧，係一首完整嘅跳唱，即係我之前係從來冇出過一首成首都係跳唱嘅。咁但係今次呢首歌呢，我係花咗好多時間去學呢隻舞啦，同埋去練每一個動作細節。對我嚟講係一個挑戰，但係亦都係一個成長嘅一個印記咯。我覺得高踭我踏前一寸，手一翹面龐柔順，直髮短，單一眼地球翻轉，新姿態集來巡視10個圈。Oh my god， 太過閃，燈光散細點。Oh my god， 太過淺，緩別的測驗。誰人前後跳舞不轉圈，隨人來人往令晨嫌太短，無謂太早。I'll be your new fantasy， 無需講半隻字，無聲扭轉視I'll be your new fantasy， 瞳孔轉轉字，逃不出我對視，講你知。Na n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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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a， 心動後抖風嗎？難道你嘅新車感嗎？
on girl，就請 update。Now come on girl, gear up in faith, and I'ma be myself today. I'll be on you fantasy，無需講半隻字，我聲扭轉視。